大家好，我係 Albert Sir 啊。今日我咧就講下點解啲學生好多時練琴練咗好耐，但係仍然都係會將首歌有某啲位置係彈錯嘅。好多學生咧練琴嘅時候咧，一坐低就由頭將首歌練到尾，錯咗嘅時候咧就哎呀一聲，然後咧就當冇事發生，又繼續去過。咁結果會點呢？結果就會將識嘅地方咧就彈到好鬼死熟，唔識嘅地方、錯嘅地方咧，亦都好鬼死熟咁咧就彈錯。次次都係咁樣錯，咁所以咧要拆解呢個情況咧，你哋大家第一樣嘢咧就要將錯嘅位置或者紅筆圈住佢，你一定要知道自己嗰個位係錯嘅，然後呢個紅筆圈住呢個位咧就要抽佢出嚟練，你要用一個慢嘅速度將呢一個錯嘅位置咧好好地將佢練熟佢，練到有個肌肉記憶，咁再自自然然咧你就會將呢個錯嘅地方咧去修正佢啦。呢個錯嘅位置咧，要將佢不停咁去練到啱為止嘅。咁記住練琴咧係練琴，練琴就唔係演奏。OK 係會錯嘅，要將錯嘅地方練啱佢咧，咁你先至可以將成首歌彈啱晒嘅。喺下面留言咧就話俾我聽，你最憎彈邊首歌？等我幫你拆解下。